家好啊！今日我就嚟同大家分享上次喺韓國樂天市場買嘅零食嘅小部分啦，因為有啲我咧就攞唔到，我可能就會下一次再同大家試食嘅。今日試食嘅就有3樣嘢食，首先咧就係第一樣就係呢個糖，提子味嘅；第二樣咧就係呢個麻油紫菜，係咪麻油咧？應該係麻油紫菜啦。跟住仲有呢個餅，朱古力餅。首先咧，我哋而家就拆咗呢個先。我哋就試一包啦，嗰個味道好香。我係一個熱愛提子嘅人。好啦，首先我哋食一個。佢係咁㗎。好食啊！佢入面有漿爆漿嘅，有興趣咧就一定要試。有其他味咧下次我咧如果有機會咧就會同大家試食噶啦。如果冇機會嘅話咧，我咧就唔會拍呢個牌子其他味糖嘅。我個俾大家打卡入面睇下入面。入面係咁嘅，有漿嘅，好食嘅。第二樣咧，你係呢個厚嘅紫菜，我哋就試一塊啫。好食！呢個咧係一個好好食嘅牌子。如果你可以嘅話，下次會食埋呢個牌子嘅另外一個紫菜味嘅嗰啲脆脆。好啦，我哋今日介紹最後一道食物，就係呢個朱古力餅，佢係咁㗎。好似牛角包咁樣有焦糖，你聽落去好濃朱古力味。我食埋一個先。我哋已經食完呢個啦，我哋再食埋呢個先。咁我哋呢個都食完啦，跟住咧就食埋呢個啦。呢個我哋啱啱就食完呢個提子糖啦。如果想睇多啲我試食嘅片，歡迎關注我嘅頻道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！記得仲有下集㗎。